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講書。今日繼續會分享呢一本書，叫做《下個10000小時，你打算怎樣過》。去到第3 part，咁作者都有提及到幾點係幾重要㗎，亦都值得反思。第一點就係時間管理係好重要，特別對於我哋每個人嚟講，每個人都有24小時，亦都係好公平。但係就係因為咁樣時間有限，所以我哋唔可以所有嘢都親力親為，特別作為一個 leader 領導者，更加要學識去授權。好多嘅時候，我哋因為唔信其他人，以為自己會做得好啲、快啲，就選擇自己去做。但係其實放手俾人哋去做，俾人哋去幫你，反而有時會提高呢一個效率嘅。例如，如果你唔係好叻去整理家務嘅話，你可以去選擇去請鐘點幫你，慳翻呢啲時間。如果你攞呢啲時間去做其他嘢，例如你去做運動或者去學一樣興趣新嘢嘅話，時間效率反而會用得更好，亦都對你嘅心理上同健康上亦都有幫助。另外啦，如果我哋喺做一件事，但係就係諗住成功不許失敗嘅話，其實反而仲容易失敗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如果你面對一樣比賽或者好大件事，你就係同自己講諗住成功，我唔可以衰嘅，我唔可以衰嘅。其實你會令到個結果往往係會更容易失敗，或者冇喺你預期裏邊發生嘅。咁其實作者都有提及到，每件事都有輸贏嘅機會，無論係輸定贏，呢個都係我哋喺成長過程必經嘅經驗嚟嘅。如果我哋喺做任何事情開始嘅時候，已經諗住我一定會失敗嘅，其實結果會點，大家都應該會知。肯定會好驚啦！一開頭做呢一件事，反而會令到成功離我哋越嚟越遠。但係啦，如果我哋成日諗住去成功嘅話，又會係點樣呢？我哋會因為咁樣而有更多嘅壓力。咁當我哋身體有呢一個承受住呢個壓力嗰陣時，就會好難去做好一件事。所以我哋去做任何一啲大事，或者係做任何一啲事情嘅時候，就唔好考慮太多無關嘅問題，要識得用平時心去到接受結果。最後啦，作者就話，失敗其實唔可怕，真正嘅失敗者係面對失敗嗰陣時就認輸、放棄咗嘅人。成功嘅人通常都會喺失敗之中學習，令到自己喺下一次會創造更加可能性。咁講個故仔啦。咁從前就有一個男仔，5歲嗰陣時冇咗爸爸，14歲嗰陣時去農場做嘢啦，16歲又做過唔同嘅訓練嘅士兵，18歲就因為一段失敗嘅婚姻，跟住就做咗一啲 sales 啊，又喺加油站度做過。總之咧，人生就好唔順利嘅。咁大家都喺度諗，咁佢應該會唔順利，咁平平凡凡過啦。咁但係去到60歲嗰陣時咧，可能好多人就已經覺得，放棄咗人生啦咁樣。但係佢就選擇咗60歲嗰陣時開始用自己一個炸雞嘅配方，去到70歲嗰陣時，佢終於成功咗，就係大家為人所知嘅肯德基叔叔，就係佢啦。咁佢曾經講過，啲人成日抱怨天氣唔好，其實唔係天氣唔好，你只要有一個樂觀自信嘅心情，每日都係好天氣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話，我哋嘅心境係會導致我哋成唔成功嘅其中一個關鍵。失敗唔恐怖㗎，但係如果你俾失敗打敗咗，又唔去反省嘅話，咁先至好難獲得成功嘅。
咁呢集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希望你鍾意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多謝支持。